如果喺杜拜咧，你要揾一個親近大自然嘅環境咧，呢個社區真係非常之合適你嘅。佢個質感係非常之唔錯嘅，包括佢而家用到嘅木材啦、石材啦，同埋佢啲磚啦，顏色嘅搭配咧，喺杜拜嚟講都係非常有檔次嘅。佢係有個中央嘅島台，我係非常之中意，因為佢呢種簡潔嘅設計咧，好有溫馨又襟睇咧。拉칸嘅感覺，我哋睇到佢係有呢個 Boss 嘅廚具咧，同埋咧我好中意呢種開放式嘅 feel 咧，俾到大家有一種咧係好開闊嘅空間嘅。咁我哋睇翻呢個客廳喎，咁呢個客廳咧整體嚟講，佢係一個橫廳嘅設計嘅，包含咗佢嘅一個尺寸感嚟講咧，俾到我都係有一種非常舒適嘅感覺嘅。跟住搭配翻呢個大嘅玻璃落地窗啊，咁呢個一覽無遺嘅樓下嘅呢種森林感覺嘅一個叢林花園咧，咁俾到你喺杜拜嘅生活咧，又提升咗一個檔次咯喎。除咗啱先開放式嘅空間之外咧，配合翻如果係中餐嘅習慣朋友咧，我哋呢度係可以睇到有一個中式嘅廚房嘅。咁如果屋企係有保姆啦，咁我哋喺廚房嘅呢邊咧，仲有一個獨立嘅保姆間以及保姆嘅洗手間嘅。而保姆呢度咧係會有單獨嘅一個出入嘅入口嘅，咁樣咧係有一種保護到屋企人嘅私隱嘅。咁成個餐廳咧，佢都係一樣係享受呢個室外嘅 view 嘅，同埋咧你可以喺度享受咧一家團聚嘅一種幸福生活。由於佢呢個大平層啊，佢就好似生長喺一個公園入邊咁樣樣，所以我哋每一間房間咧都可以享受到呢個室外嘅園林嘅感覺。當然佢而家呢個都係一個套房嚟嘅，喺過道呢度咧，佢仲配有呢種中央嘅洗衣房嘅，咁樣非常之實用啦。噔噔，呢個就係主人房啦。首先經過洗手間同埋衣帽間咧，就嚟到呢個臥室嘅空間啦。同樣咧，你都係可以享受呢個全景嘅落地玻璃窗，以及室外呢一種綠色植物帶嚟嘅生機勃勃嘅感覺啦。今日呢個大平層咧，我哋就已經介紹完啦。咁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咧，我哋可以詳細再傾傾嘅。頭部營銷人帶您買迪拜。